大家好啊 ，Amy 今日又同兩位老友記過嚟睇樓啦。今日睇嘅呢個其實之前 Amy 有分享過嘅就係粵賓府雲住啦。咁佢都係最近比較火爆朋友圈嘅一個樓盤嚟嘅。咁佢最主要打造嘅就係依家嗰啲4.0啦，贈送比較多啦，同埋佢擁有一個大露台花園啦。咁樣嘅一個設計啦，同埋佢嘅外立面其實係做到比較時尚嘅，係全落地玻璃雙層 low E 玻璃嘅設計啦。咁呢個方向咧，朝東面咧就係去到萬達嘅。咁佢呢度朝佢北面啦，呢度咧就係檢察院啦，同埋往呢個西邊去咧，其實就去到我哋嘅新世界大酒店啦。呢度其實無論你要去購物啦，還係去食嘢飲茶啦，呢度都係比較齊全嘅。因為佢一出門就係呢個鳳凰大道啦，同埋佢呢個設計嘅就係東南西北都有方向唔同嘅露台嘅。咁最主要仲要係佢嘅戶型都係比較 OK 啦，幾到110平方嘅3到4房戶型嘅。咁依家咧我哋就上去上邊睇下。咁佢呢個樓盤咧，佢係自帶咗會所啦，有星空泳池啦，有小書吧啦，同埋有瑜伽室啦、健身房啊呢一啲嘅。相對嚟講，佢樓盤咧就唔大，但係咧該有嘅都有，做到比較精緻啦，同埋嘅密度咧就唔高嘅。咁我哋依家去睇下先啦。依家咧就上到嚟會所呢度啦。咁呢個會所係比較唔錯嘅，有一個星空頂嘅泳池啦，同埋佢仲有其他嘅瑜伽室嗰啲係響入邊嘅。咁我哋依家就睇下佢出邊，後邊咧就係鳳凰大道嘅。咁周邊嘅配套設施係比較唔錯。最主要其實我哋可以睇下佢呢度望出去嘅視野嘅。咁兩位老友記咧就喺度影視頻啦。呢個外立面睇落去其實係好時尚，好好睇嘅。你睇下開發商佢願意用咁多個玻璃去做一個咁大嘅弧形嘅陽台，其實嘅成本係好高嘅。同埋佢呢度係啲鋁板啊呢度，所以嘅話咧佢後期打理啊同埋會好好多，即係唔會好似啲瓷磚咁樣容易甩啊。如果係噴漆咧就容易有水漬咯。呢個泳池頂咧係一個星空頂嚟嘅，其實佢會開咗燈咧就會好靚啦。呢個就係業主會所嘅其中一部分。呢度咧就係室內嘅會所配套啦。咁呢度就係佢啲健身設施啦。雖然唔多，但係做到比較精緻。該有嘅都有，咁呢一邊咧就係瑜伽室啦，同埋佢嘅書吧。佢呢度係有好多業主室內活動嘅地方嚟嘅。其實起碼你日曬雨淋嗰時候唔使出去出邊啊嘛，你即係露天嘅花園嗰時，你會擔心曬啊落雨啊，咁中意清靜啲，咁啊落嚟呢個會所呢度咯。佢雖然小區總共係得3棟嘅啫，但係佢嘅自身嘅配套其實係幾好嘅。依家過嚟睇嘅就係93平方嘅3+1房，最有特點嘅其實就係佢嘅廚房，然之後出到嚟呢度仲有一個咁大嘅陽台位置，可以自己做一個西式廚房，呢度都冇問題嘅。咁佢交樓標準啦，就係呢啲進口定製嘅石啦。咁佢到時係嚟到每一戶咁樣去定製去做嘅，咁佢嘅尺寸各方面咧就會好啲啦。咁呢啲櫃啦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93方佢最大嘅特點其實除咗嘅廚房之餘，仲有佢嘅客廳。客廳93方開間係做咗一個大橫廳，做到咁大，其實係響台山目前嚟講係少有嘅。咁佢呢個位置其實設計係可以做一個房間嘅，即係如果需要做4房咪響呢度做咯。做咗之後，當然嘅舒適度肯定係爭啲嘅。但係如果你唔做嘅話，呢個廳就好大啦。但你要做，佢係一樣可以做到4房去使咯。個廳就細少少啦。咁呢一度咧就係一間小臥室嚟嘅。呢個小臥室就真係有啲細嘅，小朋友瞓咯。
呢一邊咧就係主臥室啦，套間房啦。咁套間房佢依家擺嘅係米5床，2個床頭櫃，望出去嘅視野可以感受下。呢度係一個山體公園啦，然之後呢度係保利嗰一個區啦，所以呢度如果係高層少少，呢度望出去嘅視野就好靚啦。呢個乾濕分離嘅衛浴間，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嚟㗎。但係呢個樓盤你可以選擇毛坯房，睇自己嘅需求。餐廳位其實係咁樣嘅，餐廳位同時容納8個人都冇問題，但係自己需要買嗰啲可以攤開嚟嘅台。呢邊都係一間細啲嘅房，但係呢間房比頭先嗰間好啲嘅就係佢可以再做大啲，做米8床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啊，衣櫃響呢一度，衣櫃位就唔係好大。咁睇翻自己嘅設計啦。公區嘅衛浴間，佢啲交樓標準其實係比較靚嘅。你睇下呢啲石係交樓標準，呢啲石佢到時係每一塊石去到每一間屋咁樣去定製去整㗎，咁樣佢嘅尺寸就冇咁大嘅差異。呢個就係大橫廳啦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出邊嘅陽台，佢嘅陽台最大嘅特點其實就係呢度出到嚟開間係非常之闊嘅，然之後咧佢係用咗呢啲雙層夾膠鎢衣玻璃嚟嘅，咁佢防熱啦，同埋防爆啦，同埋佢嘅隔音啦都會好啲嘅。然之後佢嘅外立面就係用咗呢啲鎏金鋁板，咁呢啲鎏金鋁板佢嘅使用嘅年限咧就會長好多。其實佢呢個位置係可以係空嘅，即係唔咁樣整出嚟噶。佢交付標準其實去到呢個位置，呢一塊唔知點解佢咁樣加出嚟，其實唔加更加好。有人就話如果唔加咁樣上面望落嚟冇隱私性咯。其實依家咁樣人哋都唔會從人哋屋企走落嚟噶嘛，本身就係防君子唔防小人噶啦。呢啲露台嘅話就會好舒服啦，好似好多普通住宅一間屋咁大啊！呢個露台，佢呢間屋最大嘅特點其實就係室外嘅空間大，同埋個客廳大，房間唔大，房間細啲。其實我覺得唔整呢個仲好過整啊，整咗之後我覺得佢冇咗嗰個6米高嘅嗰種舒適感啊。個個就話驚嗰度啊，望落嚟呢度啊，咁你自己整噶，好似呢啲咁樣整嘅遮陽傘，平時坐喺度咪整出嚟咯，唔坐喺度咪收翻埋咯，咁個採光嗰方面會好好多。依家呢啲咧就係60萬出頭就可以買間毛坯房，兩個老友記都覺得呢度幾好。依家就嚟到呢間111平安嘅4房戶型啦。咁呢一度咧，佢到時都可以選擇毛坯交付嘅。咁依家就跟住鏡頭睇下呢一間屋佢嘅佈局啦。呢個戶型一入嚟咧，右手邊就係一間臥室。咁佢呢度係套間房嚟嘅。呢個套間房，我個人認為其實比較適合長者居住嘅。因為佢呢度係套間房啦，有時長者晚黑可能上廁所嘅頻次會多啲啦，咁呢度咧就唔使行咁遠啦，同埋咧有時嚟啲後生有少少距離嘅話咧，咁少啲拗撬啊或者各方面都會好啲，即係唔會成日影響多啲後生嘅作息咯。咁呢邊咧佢就有一個入戶花園嘅。呢個係半贈送嘅多功能空間，即係送一半嘅。咁呢一邊咧做工作間又得，做兒童樂園又得。咁呢度係有足夠嘅空間俾你擺到好多嘢。你做一個麻雀房呢度都係 OK 嘅喎，因為佢係比較大嘅。咁佢嘅戶型從呢度入到去呢度，成一面係鞋櫃位啦，係滿足到3代人嘅需求啦。呢個鞋櫃。咁嚟到呢度右手邊呢度。呢度就係一個廚房位置，講真呢個廚房就真係唔係好大，呢個廚房係細啲嘅。
係咁樣 L 型嘅，然之後呢度整咗一個小吧台咁樣嘅。對於台新人嚟講，如果你係成日爆炒嗰啲咧，即係要換翻個好啲嘅抽油煙機先得，因為佢係咁樣一致嘅，轉個身就開門噶啦。呢個廚房係一個缺點嚟嘅，其實，但係個人中意啦。有啲人唔在意嘅廚房大唔大啊嘛。咁過到嚟咧，佢就係餐客廳啦。咁呢個餐廳位依家目前擺嘅係6人位嚟嘅。咁佢呢邊同埋另外嗰邊都可以坐人嘅，咁可以做一個8人位。最主要其實就係餐廳位置係有窗嘅，有好多餐廳位置係冇窗嘅，所以有窗呢度嘅光線好好啦。佢呢度咧就係樹廳嘅設計嚟嘅，餐客廳一體嘅。飯廳係咪大廳連埋一體啊？係啊，比較闊啦，係嘛？其實你擺入落你連尾梳化放個記匪衣都得，比較闊。佢現嚟咧，佢嘅比較企得話係長方形嘅，係啊，咁咧就放乜都比較方便。佢呢度係廳出陽台嘅設計，依家有啲工作人員喺度做嘢。睇下呢個大露台，呢度到時交樓標準係冇嘅。其實我上一期係有拍過嘅，呢個係冇嘅。咁冇嘅其實舒適度係高啲嘅。我覺得佢整咗咁樣壓抑咗，其實我覺得6米高坐到嚟呢度係好舒服嘅。咁佢呢個露台就係有分咁大啦。呢度係洗手間出邊，即係入邊嚟嘅。呢個就係呢棟建築，佢就係4個方向都係有嘅，所以咧你每個位置望出去都唔一樣，佢基數層同埋咬數層出到去嘅露台嘅位置都唔一樣嘅，所以到時自己中意嘅話就一定要了解清楚。呢個露台真係超大，咁呢2間房可以直出露台嘅。2位老友記喺呢度。過到嚟呢度係2間臥室，咁呢2間臥室咧，佢依家目前擺嘅係1.5米床，咁兩邊咧有床頭櫃，呢度仲可以擺個梳妝台，但係衣櫃位就細咗啲嘅，其實，咁衣櫃呢啲咧到時揾設計師啦。依家啲設計師好犀利嘅，佢可以幫你利用到極致啊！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套間房嚟嘅，套間房呢度都可以直通去嘅露台嗰度嘅。咁我睇下套間房依家擺嘅係1.8米床，2個床頭櫃，咁衣櫃係響呢個位置嘅。呢個套間房咧，佢就可以做到3邊落床啦。套間房入邊嘅衛浴間。我感受下，睇下佢會唔會？唔會嘅，轉身係唔會撞到手踭嘅。呢啲咁樣嘅黑色嘅比較簡約啲嘅，其實好襟睇嘅。呢邊仲有間房，咁呢間房就細少少。我睇下佢細少少，但係佢都係一張1.5米床嚟嘅。呢啲其實佢訂做榻榻米就會好啲。如果你擺個床架落去，其實佢就已經去到嘅盡頭呢個位置啦。所以訂做嘅榻榻米咧，咁就會利用空間就會高啲。呢個就係衣櫃位。呢個111平方嚟講，無論你係剛需還係改善都還好，因為佢3間房都唔細，最細嘅就啱啱拍嗰個房間都還好。呢個衛浴間係比較大㗎，咁樣。佢交樓標準全部係用呢啲進口大理石。
又好睇，我覺得呢個石頭係比較好睇，搭配呢啲比較簡約啲嘅裝修。呢啲唔係交樓標準嚟㗎。整體111平方呢個都唔錯，咁要睇返自己嘅需求啦。依家嘅話5000蚊起首期就可以買到啦。大家可以感受下呢個6.3米高嘅一個挑高呢個陽台位置，超級高，好舒服嘅。但係咧，佢整咗呢啲咁樣嘅隱形防盜網，其實唔整咧，個視野係好靚嘅。同埋咧，佢呢個係111平方嘅戶型啦，咁佢係做咗改造嘅，咁佢會將嗰個廳個位置係推咗出去嘅，即係個客廳入邊咧，佢個空間係更加大嘅。但係呢個樣品間係未整好嘅，依家就有好多施工人員喺度施工嘅，嚟我哋可以望一望。響呢個位置其實佢就係一個露台嘅位置嚟嘅，佢就係推咗出去，所以成個客廳變到好鬼長啊！依家喺度施工，等到時整好我就再出嚟分享下呢個啦。因為佢嘅格局係有所改動嘅，佢將入戶花園嗰度做咗一個廚房啊。呢度望出嘅視野，高一層望出嘅視野都靚好多，所以趁住依家仲有樓層揀咧，對呢啲戶型有興趣嘅咧，就快啲過嚟睇睇啦。依家呢個樓盤咧，5000蚊起首期就可以買到啦。咁細戶型93方咧就60萬起啦。咁有興趣了解呢個樓盤更加多資訊嘅話，就點擊 Amy 嘅頻道，然之後聯繫 Amy 攞資料啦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大灣區置放盤請為 Amy 幫手，記得點讚關注啦。